等我關嚟，今日拆穿你呢個 VT 上嘅真面目。我好開心喺度見到你啊！你哋喺度做緊咩啊？各位同學，我教咗大家好多堂用掌心嘅力量去按摩羊肉。今堂我會教大家用掌背嘅力量去按摩羊肉。VT Sir， 我有問題。講，我哋都學咗咁多堂按摩羊肉啦，幾時有得煮嘢食啊？又係喎，我都好想煮嘢食啊！我仲有一個問題，係法國大革命唔係推翻咗皇族咩？點解會有金鑊鏟嘅？小海呢個問題問得好，正正就係一個動盪嘅年代，會有一啲不可思議嘅嘢發生。呢啲就係 crossover。我教大家嘅流派叫做 Soul and Fresh Arm Egg Way。呢個流派喺法國大革命之後就失傳咗。咁啊，流派講求嘅咧係靈魂同肉之間嘅結合，係需要啲時間去領悟嘅，唔急得。林小海啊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問啲咁無聊嘅問題。我哋平時食法國餐啊，都3個鐘啦，係咪啊？你用下你個腦諗啦，我哋而家整喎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我贊成玲姐嘅講法啊。你如果要學普通嘢嘅話，就唔使嚟呢度學啦。咪就係咯，如果你咁心急啊，不如翻屋企落杯麵啦，唔好喺度壓住個位啊。小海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懷疑係學 Soul and Fresh 嘅大忌？你要 trust me，OK？我記得啊 ，VT Sir，I trust you。我冇問題啦，冇問題啦。Good，perfect。咁啊，大家不如俾啲掌聲小海好嘛？咁大家翻埋自己個位嗰度，我哋繼續按摩羊肉嘅練習。戴好手套啊，拎住個羊肉喺手，另一隻手用手背嘅力量。Come on, Batu, c'est bien. Pretty shoot him. Come on, Batu, c'est bien. Mandy 姐早晨。咦，阿玲，今日唔着你嗰套運動戰衣出嚟啊？着運動衫嘅日子咧，已經過去咗啦。而家嘅我係新咗嘅人。生活咧，本來就應該要有層次，唔應該樣樣嘢都溝埋一齊。所以咧，扮靚有時，做運動有時，學法國菜有時，食法國菜都有時，咁樣先叫做有品味嘅 lifestyle 噶嘛。Mandy 姐啊，係。More coffee。玲姐，哇，你兩個做咩做到咁啊？玲姐，你真係我哋嘅啟蒙恩師啊，簡直就係先知。發生咩事啊？我哋嘅人生已經荒廢咗太多時間喺愛情呢一啲無聊嘅嘢上邊太耐啦，簡直就係沉溺、虛度光陰、白費青春、浪費金錢。我哋已經徹底反省過噶啦，我哋好想跟你去追夢，去學跑步。我已經 delete 晒所有嘅交友 apps， 我而家個電話入面只係得跑步同埋跑步嘅 apps， 你睇下。叻女，叻女。玲姐，我哋真係好想加入你嘅跑步會，同你一齊跑步，繼續同你學嘢噶。我仲聽聞呢，你個會啲教練好好，全部都好有經驗噶。吓，咁你哋都知啊？不過我個會咧 full 咗啊，冇位啊。電話響。我覆個 message 先啊，我轉頭介紹第二個會俾你識啊。Mandy 姐，做咩事啊，玲？
我今日咧有啲急事，想請一日假。好啊，咁你自己小心。唔該你啊，Mandy 姐。小心啊。Mandy 姐，咩事啊？玲姐冇事嘛？點解玲姐早走嘅？冇事，放心。去做嘢啦。做嘢啦，冇事冇事。VT，阿玲，冇諗到你會即刻走出嚟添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冇阻住你做嘢啊？哦，梗係唔會啦，我份工好 free 噶，成日都放假，我好得閒噶。不過今日咁 surprise 咧，係因為有一樣好 incredible 嘅嘢，我想單獨同你分享。吓？咁係咩啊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嗰間 L'Espace du Ciel？記得，我梗係記得啦。我哋行住講啦，好嘛？嗯。我今日咧去咗睇一個地方，你覺得點啊？呢度一間 office 咯。一啲都冇錯，啱啱就去完呢間 office，咁佢係我朋友嘅，咁佢做埋呢個月就唔做啦。呢度咧仲有半年租約，我打算頂咗佢哋做 L'Espace du Ciel。吓？呢度？嗱，你幻想一下，呢一度係個廚房，呢邊咧就可以放幾張餐台。放幾多張好咧？ VT 啊，你望清楚啲，你肯定呢度啱開一間法國餐廳，同埋有 cruise 嘅。呢度乜都冇喎。玲啊，我梗係知道咩係 group 咩係 taste 啦，但係咩啊？玲，你唔使擔心我㗎。我今日同得你講，係因為我肯定知道呢個世界上只有你關玲可以同我分享呢個夢，呢一份嘅喜悅。VT，你講真㗎？實不相瞞咧，我已經用晒一生嘅積蓄 all in 咗喺 L'Espace du Ciel啦。我買咗呢一度。你買咗呢度？吓？你做乜咁衝動啫？玲啊，呢啲唔係衝動啊，呢啲係 mission。你記得我同你講過，我係 no return。我已經咧請咗 designer 咧去設計呢一度，同時咧我喺法國訂咗好多紅酒啊、餐台啊、餐櫃。我諗呢個時間咧，佢哋應該喺船上面運緊過嚟㗎啦。玲啊，你一齊同我喺呢一度創造 L'Espace du Ciel 啦，一齊 no return， 好唔好啊？好啊。 No return。 No return。你唔好做傻事。